朋友們，我哋嚟到意大利啊，就會拜訪羅馬、佛羅倫斯同埋威尼斯。呢一集係佛羅倫斯。我哋晨早流流趕去火車站搭火車去佛羅倫斯，就發現我哋遇到歐洲大禮包。我哋嘅火車delay咗32分鐘，因為我哋而家去食麥當當9點，本身係9點43分嘅，跟住而家delay咗35分鐘，沒有關係，沒有關係。delay 咗50分鐘，終於出咗 track 啦！我的壓力越發的。OK， 然後50分鐘。我哋而家等緊火車嚟，好多人啊，要小心。我唔錄咁多上車，就話俾大家聽。來啦來啦來啦！我哋而家去揾車廂，我哋嘅車廂係2號，呢個係7號，係。你用個美人啊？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火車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提前咗好早買，然後咧就大概30蚊每個人就買咗商務艙。但係呢度啲位就闊好多，然後少人啲。一直擔心嘅咧就係個放行李個位，因為我哋都係細行李，所以就放喺上邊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咧就係2個位，跟住加1個位咁樣，好闊啊，好舒服。原來呢一個每個車廂同埋車廂中間咧係有啲放行李嘅，跟住有廁所。我首先睇咗一下同一樣嘅車艙，大概已經翻咗得啦。所以如果時間允許咧，大家就提早買就舒服啲。呢個係 Prima 㗎。我見到好多人都放大行李，不過個重點係你夠唔夠力搬上去，因為佢都頗高嘅。所以就是這樣子，現在等順利到埗，9點1程啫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過去 Airbnb 放低啲行李先。佛羅倫斯嘅車站，哇！我哋經過一條路，全部都係皮具，跟住前面就係百花大教堂，我已經見到個頂啦。跟住我哋嘅 Airbnb 係喺個火車站到13分鐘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咧。呢啲咁嘅路咧，石仔路咧，真係頗傷健啲路呀！入嚟啦！呢度一入去1樓，媽咪已經做緊 tour 啦。我哋要上嚟睇。Mom， 呢度係2樓，我有個梳化床，跟住呢度有一個 two bed。第2間房，呢度係廁所，係第2個廁所，蠻不錯嘅。跟住我哋有個廚房仔，我記住佢係一個庭園咁樣入面。我哋而家第一站係去烏菲茲博物館 Auto 的。去博物館嘅路上，經過晒所有嘅名勝，就是沒機會在這拍照，要是。以為要揾好耐啲，一入到嚟，最出名嘅2幅都喺晒同一間房，都幾奢侈下喎。不錯不錯，去到每個位就係影相。攝影師又喺度揾靈感啦。呢個走廊的確好靚，哇！就這樣子看到大教堂哦，好漂亮哦。但係呢度裝修緊，而且呢度仲靚啲。新抓了老弟跟老媽，在幹嘛呢？在拍照呢。哇哦！這走廊太美麗了，好美麗啊，弟弟，好美麗啊！梅杜莎，好像很寫意的感覺。終於看到條橋啦！在自拍中。完博物館之後，我哋就趁陽光好，因為聽日會落雨，所以我哋就周圍影下相。我中意啊，老豆，賣俾我啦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幾靚呢個角度。搭車上去個廣場，米開朗廣場度。哇，已經慢慢見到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到啦！呢邊上到嚟頗貴嘅，如果係搭 Uber 嘅話，我哋大概差唔多40歐上嚟。
不過唔緊要，我哋買嘅係時間、陽光同埋精力。我哋其實大家都已經行喐㗎，很美麗耶！阿 David， 我又見到你啦 ，Hello， 看看這個景色，太美麗了。好靚啊！這陽光剛剛好。好鬼浪漫啊！哇！好多人過嚟聽歌，不過佢唱歌真係堅好聽。好啦，做啦，拜拜。好飲啦！日落就等唔到啦，所以我哋決定行落山。呢間餐廳極推，其實我係睇咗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同埋 Reddit thread、Google review 都有推薦呢一間去食 T-bone。T-bone 全家都好中意食，但係本人覺得佢哋嘅甜品更出色，大家一定要試一試。同埋另外要提醒大家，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 app， 有一啲時間段預訂位呢係有20% off 嘅，慳錢啊各位！來啦！哇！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仲係好紅啊！你睇下，正。risotto， 大家都覺得個扒好食係咪啊？好正，推薦，全家好評嘅一塊 T-bone， 清晒，推薦咯。沙梨啊，千層麵。OK， 開始啦。甜品提拉米蘇，157蚊。跟住呢，因為呢我哋喺一個 app 嗰度預訂呢，佢哋有俾20% 嘅 discount， 8折。我冇咁好。阿 B， 哈利路亞！第二日朝早呢，我哋就嚟排隊白花大教堂，因為白花大教堂如果你唔係去登頂呢，係免費進入佢呢個教堂嘅。咁佢哋就10點15分先開門，咁我哋大概9點半、9點45分嗰上下去到嗰度，條隊都唔係好長嘅啫，所以大家唔需要話提前好多咁樣去。咁我哋就排隊啦，跟住10點15分就準時俾大家入去，咁我哋就入去教堂去睇最後的審判。哇！10點15分即刻準時開門，好犀利啊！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我們來，我哋去睇下末日的審判。來了，ta da！每個人過來都是找他們的。上帝喺度審判邊啲人落地獄，邊啲人上天堂。跟住尋日導遊講嘅係落地獄嗰啲人係多過上天堂好多。領主廣場，我哋嚟睇雕像，或者上邊都睇。媽咪話佢屙尿屙得太大篤，大衛唔去睇真版嚟出就盜版。哇！我以為呢個係真㗎，好犀利啊！哇！我有幾多 make up？ 你睇下佢拉住嗰個手唔放，俾多啲錢俾我唔該，俾多啲錢，5蚊、10蚊。嗱，俾錢喐一下。阿媽話佢喺度26年啊，哇長期工啊呢度，唔知使唔使拉繩嘅咧呢度？應該要金飯碗嘅呢度，這不是公務員了嘛？這26人。午餐走了20分鐘來這裡 ，You very good。好多意大利本地人過嚟食，很像蠻 promising。好好食啊！救命啊！Tiramisu 食晒個 Tiramisu，呢一間鋪很不錯，謝謝弟弟推薦，謝謝弟弟的朋友推薦。哦，寫中文咩？哇，識寫中文啊！老豆。人哋都真寫咩？係睇到嘅地方。超推。超推啊！呢個。逛街的一個下午，買到嘢啦，開心！個個都買到嘢，細路而家買緊
啱唔到一啲啊！佢買緊嘢，犀利啊！佢喺度畫緊畫，聽住電話咁樣畫畫嘛。哇！呢間香水店就厲害啦，聽講佢係咩世界上最古老嘅藥房同埋香薰品牌。其實佢哋有好多分店嘅，各個地方都有。但係我哋去嗰間呢真係超靚。我哋本身去咗佢嘅分店，然後嗰個分店嗰個人話俾我哋聽話，你嚟呢一間，呢間係靚到好似個博物館咁。的確入到去嗰個氛圍感就覺得你快啲買啦。但係入邊啲嘢呢，其實係頗貴嘅。我覺得呢，如果大家係對香水非常之中意嘅話，可以當佢係一個博物館欣賞一下。哇！香水店做到咁樣，香水好味哦！哇！影咗檔買咗225蚊一杯香水。我哋路過咗個細嘅迷你酒莊口，傻咗。我哋使唔使咁望你啊？望我啊，細佬出嚟啊！唉，啊，呢個真係幾得意喎！可愛的。朝早個溫差，我戴呢一個圍巾係正確的事。做啦，呢啲石仔路，做啦，呢啲石仔路。我哋聽唔聽到我背景聲？我哋而家好啦，呢度就係佛羅倫斯嘅最後啦，我哋就前往威尼斯啦。下一集。我覺得佛羅倫斯呢一個城市真係好靚，好集中。相對於羅馬嚟講，佢超好多，成件事嘅旅遊難度都低好多。其實所有嘅景點你都可以步行得到，嘢食又非常好食，非常滿意。好，威尼斯見。del suo stesso amore